即係其實係將兩種本身係風馬牛不相及嘅資產，而家綁埋咗一齊。因為文章入面提到啊，如果比特幣歸咗零嘅話，個房地產都有個下檔嘅保護啊嘛。係原本個原意一定係咁樣嘅，即係始終都有磚頭揸手咁樣樣。咁係所以係適合某一班投資者咯。我頭先講就係話，係因為如果話純粹真係自己一開始就已經係醉心於互聯網第三代嗰啲朋友仔咧，佢哋根本唔會睇呢啲項目嘅，因為佢覺得太過保守。即係唔要呢個bundle嚟冇用啊，係啦。但係至於話純粹齋信磚頭，又唔會完全接都唔接觸互聯網第三代或者任何科技項目嘅，亦都唔會睇呢個項目。咁所以佢呢個咁嘅基金經理咧，基本上就係想 tap into 一班係保守之餘有少少心態係想冒險嘅，驚 FOMO 啦，或者係啦。係啦，驚 FOMO，即係互聯網第三代。哇！如果 Bitcoin 真係反彈，今次喺即係呢個水位，究竟帶出個回報會點咧？咁但係我又唔想話兩腳一跳咗落去就買晒 Bitcoin 咁樣，咁就會採取呢個咁嘅舉動咯。咁我要訪問阿 Victor 啦，因為咧其實你 exactly 啦，因為你又你都叫做信房地產啦，你都香港有置業，亦都係中意 Web3，你係咪就係呢一種人咧？即係兩邊都信。我還原翻基本步啦，即係買 Bitcoin 嘅原意就係唔要第三方幫你持有呢樣嘢啊嘛。叫我哋成日都講嘅叫 Not your key, not your coin 咧，我覺得我都係寧願揸翻 Bitcoin。因為嗰種做法其實你嗰個 Bitcoin 都唔係你持有噶嘛，你買嗰個私募基金嘅股票噶嘛。咁呢個係因為你搭水啫，你搭水先可以同時咁樣持有。咁呢個係如果我想做你頭先所講嘅嘢咧，我買 MicroStrategy 都得㗎，佢仲要有槓桿添。所以其實即係 hybrid 都好咧，係兩種嘅投資方式嚟嘅。即係呢一種私募基金，佢個操作方式咧，其實都係證券化嘅嘢嚟噶嘛。你都係centralize 你如果佢執笠，你就瀨嘢啦。咁你個配置方式就你唔係咁玩，因為你持有個房地產物業，你係自住自用噶嘛。咁你比特幣你係 hedge 嗰個貨幣風險，或者你要持有。咁所以呢個就更加根本嘅一種做法咯。即係雖然大家都係兩樣都 buy 啊，即係講翻到，即係我哋翻去香港我問。